OK，A 二嗰部分就求呢個定積分咁樣，咁啊用翻 A 一嗰部分嗰啲嘢啦。A 一嗰度咧就考慮，譬如呢嚿叫 F(x) 咁樣，我不妨就 let 嗰個即係呢嚿東西叫 F(x) 啦。咁樣，咁就由 A 嗰個結果咧，就唔係由第一部分嘅結果啦，即係 A 一咧。我哋會知道咧，即係呢嚿咁嘅東西啊，F 即嗰個由0去到 K 啦，呢嚿咁嘅東西咧，就會等於咧呢個係 F(x) 嚟嘅嚇，咁就即呢個 F(x) 啦，F(x)，OK。咁而 F(x) 咧咁樣積法咧，咁就由 A 一個部分咧知道咧呢個可以變成咧係 F 咧 K 減 X 嘅。咁樣，咁照翻代啦，咁啊 K 減 X， 咁即係乜嘢咧？咁呢嚿嘢咁就照翻寫啦嚇，將個 X 喺呢度個 X replace 埋呢個 K 減 X 嘅，咁所以個分子變咗 K minus X 嘅 square，and then 嗰個分母就係 K minus X square，adding up with 呢個咧 X 變咗 K minus X， 再 minus K whole square dx。化簡一下咯喎，呢個積分0去到 K 冇喐到啦，咁啊分子咧就係 K minus X 嘅 square， 分母咧就係 K minus X square， 再加呢嚿嘢咧就係 negative X 嘅 whole square， 咁即係簡化嚟講咧，即係 X square dx。嗱，同學留意啦，左邊呢嚿嘢咧就等於右邊呢嚿嘢嘅。咁而呢兩嚿嘢點樣再做落去咧？咁你發覺到咧，其實嗰個分母咧，同埋嗰個分子咧，其實都係幾類似㗎。當一旦將呢個咁樣嘅 rational function 啦，咁同埋呢個 rational function 一加埋咧，咁其實就分子分母係一樣，可以 cancel out，好容易計算嘅喎。